跡。呢邊係新開嘅路嚟㗎嘛。哇！呢點嘅路咧，好靚啊！好直嘅路。我哋而家過橋啦！甩幾錢？粗。買完模型，然之後我哋就去曼谷啦。去過橋啦，最後一次睇下條橋嘅風景啦。都係你揾個女仔，我揾個男仔，搞掂晒啦。好啊，好，呢度就係 Linda's Pass。跟住你揾個女仔，個女仔同你同房，揾個男仔又同我同房噶啦嘛。係咪？唯一約到就可以約下邊個嗰個二窩啫喎，話晒佢係單身同埋仲係喺第二間醫院。係，嗰啲就容易啲啦，嗰啲。呢啲就會比較難啲㗎啦。而家佢係單身同第二間醫院。你話你有個 Virginia 雖然單身啫，但係中間捐嚟捐去，捐嚟捐去。我哋嘅 Linda's Pass 上邊嘅頂頂啦。去潛水就好啦，潛水。9公300 meter on the right 有得停啊！好啊，你停唔停啊你？停。哇！扯啊！唔係碌歐方嚟嘅喎。應該係㗎啦。300 meter on the right， 差唔多咯。你都要唞唞啦，係咪？哎呀，上到頂我哋就嚟。唞唞啦。好，呢度就係 Linda's Pass 啦。咁而家嗰邊呢，就係 Central Otago。咁然後我掃過嚟呢邊呢，就係我哋將會去嘅地方啦。就係呢個 Mountain Cook 嘅方向啦。咁我哋就喺兩邊最高嘅地方個頂影落去啦。有得條飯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哋落緊山啦，哇！曼谷咁落緊山啊！我哋而家去緊奧克拉荷馬。
呢只。啊，你有系列嘅大車區隔離嗰個，全部都係中國人嚟喎，得3個。係咪？最近有一次喺邊啊？喺布吉做200蚊人港紙，3環保險。入緊曼谷，沿住個湖邊。咩叫曼谷啊？Mountain Cook 向北行，唔係啊，係 Mount Cook 嘅真係。係咩？唔係 Mount Cook 咩？唔係啊，真係叫 Mount Cook。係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我冷靜啲。遠處就係曼谷啦，係少少無聊地方。然後呢個湖就我哋啱啱過。咁當然呢架車就係跟個就係我哋一齊旅行啦。係啊，你行埋去啊！你即走啊！唔夠夠震啊，行啊！拜拜。